我咁肥，呢只全部呢個時間最啱啊！你早啲嚟啊，太過熱辣辣啦！好啊。 繼續咁。半隻雞俾我。跟住一隻鵝，一隻鵝。哎呀！好，我嚟咩？呢個粟米有冇？半隻。係半隻，呢半隻放喺嗰度，仲有半隻鵝。得。
跟住一隻半隻鵝係嘛？再嚟半隻鵝，半隻油雞啊！係。仲有窿隻未攞出嚟嘅，係啊，啱啱熱辣辣咧。咁多啲汁咁多汁就係咁原因啦。跟半隻油雞啊！約好嘅大佬啊！好啊！跟住乜嘢？豉油雞半隻，叉燒黃半斤。